我哋原本第二日嘅行程係打算由策馬特小鎮去馬特洪峰。我哋去到個車站已經買咗車票，準備等上車。不過喺度等嘅時候，佢哋突然有一個公告話，因為山上面有好多碎石跌咗落嚟，所以為咗安全起見，架車就取消咗。之後其實又有啲混亂，佢哋又話可以上到去啦，但係我哋真係上到車唔夠5分鐘左右，佢哋又話唔得，所以我哋最後都係落咗車，最終完全去唔到馬特洪峰。因為去唔到 Matterhorn，我哋唯有即刻 Plan B， 最後揾到另一個選擇，就係搭 Cable Car 上去另一個山峰，叫做 Blauherd。我哋去到現場之後，先至買飛，由 Zermatt 搭到去 Blauherd 嘅費用係每人28瑞士法郎。我哋首先喺 Zermatt 搭地下斜行纜車，呢段車程大約3至5分鐘就會直達 Sanaga。我哋上到去 Sanaga 之後，就停一停喺嗰度影下相，慢慢欣賞風景。呢度仲有一間餐廳，你可以坐低食下嘢，休息一下。之後我哋就再轉乘纜車由 Sanaga 上去 Blauherd。喺 Blauherd 落車之後，我哋會行一條短路線，大約5分鐘就會到一個好出名嘅湖，叫做 Stahleysee。就喺 Blauherd 車站附近就會見到一個心形打卡位，呢個係木製嘅心形框，正正對準住馬特洪峰嘅中心，背景真係非常壯麗，非常值得留影。俾大家睇一張相，係我哋兩個企喺呢個心形框入邊影嘅效果，大家就可以見到背後壯麗嘅馬特洪峰同埋呢個完美嘅構圖。一路行去湖邊嘅時候，我哋見到好多細細嘅石仔被搭成一串串，相信行過嘅遊客疊成做裝飾。當我哋影相嘅時候，背景就係壯麗嘅馬特洪峰，令到成個畫面好特別。呢啲奇特嘅石仔配合後面嘅風景，真係好有趣。俾大家睇下，沿途嘅路其實都好易行，雖然有啲碎石，但係已經鋪咗一條正常嘅路徑，所以行起上嚟好舒服。而且一路行一路望嘅風景真係好壯觀。我哋終於行到嚟 Stahleysee 呢個湖，一個好清澈嘅湖，背景非常靚。好空曠又好舒服，呢度嘅空氣好清新，仲有見到好多行山嘅人喺度休息，大家都好享受呢個寧靜嘅時刻。當我喺度享受緊呢個湖嘅風景嘅時候，四周都好寧靜，但係突然之間我聽到啲鈴鈴聲，我完全唔知道嗰啲聲係喺邊度發出嚟。後來我望一望上山，原來有一群山羊正係喺山頂慢慢行緊落嚟。而家我哋企高少少，等大家可以慢慢欣賞呢個壯麗嘅風景。我哋行完呢個湖之後，沿住湖邊再繼續行上斜路，去到山頂嗰度有一間餐廳。而家我哋轉去另一個角度，俾大家再欣賞呢個全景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集我哋會繼續講我哋行到去海拔2620米嘅山頂餐廳，食咗一個非常好味嘅瑞士傳統食物。多謝大家繼續支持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